陳大雲教授、Amy， 仲有處長啦嚇，我哋Edward 啦，就好多熟悉嘅面孔嘅，我就唔一一再打招呼啦，因為我知時間有限嘅。原本呢篇就好多客套説話嘅，我就諗住唔講，咁所以因為我今日嚟咧，確係想支持Amy嘅，我又唔想講太多讚美説話，但係確係 CDIA 咧就生佢出嚟嘅，應該就係 Moses 生出嚟嘅，湊大佢就係Amy 湊大佢嘅。Amy 我相信咧都不為過咁講嘅，佢將佢自己所有心力同埋時間都傾注咗喺 CDIA。咁所以 CDIA 嘅成功當然唔係一個人嘅，即係團隊啦，所有嘅出錢嘅機構同埋參與機構都有好大貢獻，但係毋庸置疑如果冇 Amy 嘅付出咧，就今日應該 CDIA 唔係咁嘅樣嘅嚇。咁正正呢個原因咧，其實正正呢個原因咁我自己咧因為陳教授講咗㗎啦，咁 CDIA 又唔攞政府錢咁樣，咁呢個我都有諗過點樣可以再幫多啲嘅嚇。所以我第一件事容易幫啲嘅就捐獻我自己啦，係咪呢個容易啲啦？然後另一個就喺共創明天咧，我哋都請咗CDIA 同我哋做一個校友會嘅活動。其實同佢而家做緊嘢係好類近嘅，都係做YV 做點樣日實習嗰啲嘢。Amy 好多次機會咧都同我講咗點樣做嘅理念嘅，但係我自己一路聽佢講咧，我個總結咧都係嗰4個字嘅，就係知易行難。講好簡單嘅，個個都講到一套天花亂墜嘅，但係你做得到咧係好難嘅，因為係要付出好多時間，同埋你要唔係淨係愛心嘅，即係你要有技巧嘅。咁呢個我覺得係好難能可貴。但係呢個今日係點啊？係 close door 定係公開嘅？唔緊要啦，我講得直白啲啦。CDIA 向前行都真係唔容易嘅，因為每一年佢要攞嘅資源，佢要去行咧係唔易嘅。我知道每一次Amy 都好頭痛嘅，即係點樣揾到足夠資源、足夠嘅支持者。但係亦都好幸運，我覺得即係佢咁大嘅努力咧，每一次都有社會嘅回報嘅。咁呢度我哋要非常之感謝今日參與嘅活動嘅所有人啦。好多係有啲係出錢啦，有啲就出機會啦。我都希望嚟緊日子我力所能及嘅地方咧，我會盡量唔係叫幫嘅，其實Amy幫緊我嘅。即係呢個唔係我幫佢，佢幫我嘅問題。其實大家都係想幫我哋啲小朋友嘅，而小朋友我哋講緊嗰班咧係比較，我點樣形容佢哋咧？如果佢識行識走，我唔使理佢啊。佢屋企環境好好，我又唔使理佢啊。係咪？我哋係講緊嗰啲屋企環境又唔係特別好，佢又自己蒙查查，唔知做人點樣，就懶懶閒，又唔知想點。總之就浮浮悠悠咁樣。咁點樣可以將呢一班大家覺得佢浮浮悠悠，但其實實在佢個底又唔差嘅喎。如果你叫醒佢，所以好似阿陳教授咁樣，咁醒，其實個細路都經過啦。我自己都試過好蠢啊，又做到錯晒考定咩，全部都試過嘅。但係你幾時啪一聲，即係突然間靈光一閃，自己好似變咗另一個人嗰一下咧，係要人哋幫嘅。我個感覺咧，Amy 就做緊呢個工作。我知仲有1分鐘，咁所以佢咧就想幫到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喺呢度咧就長話短説，咁啊不如直白啲啦，就希望大家咧繼續支持 CDIA， 有錢出錢，有位出位，我自己都會做嘅。阿處長都嚟咗，我哋會盡力而為嘅。希望咧嚟緊日子咧 CDIA 繼續幫我哋細路仔，多謝大家。